大家好，我係新裝修嘅區。咁我而家喺個安秀苑呢個一房單位嘅廁所裏邊。咁呢個廁所咧需要重新裝修，所以原有嘅牆身磚、地磚同埋明喉咧，裏邊結構已經完全清拆啦。咁提提大家，因為好多安秀苑嘅業主咧通知我哋收鎖匙嘅時候咧，管理處只係通知咗業主，咁呢個單位咧係會有呢個承重牆，即係可能係主力牆啦。咁亦都冇提及到安秀苑係咪 MIC 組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清拆嘅時候都小心啲 ，check 下啲牆係咪實心牆，又或者係可以拆嘅空心牆。咁我哋證實咗啦，咁咧所有嘅廁所牆身四邊牆身咧都係用石屎做，裏邊有鋼筋嘅。但係你睇翻個厚度啦，其實同一般嘅居屋嘅廁所牆身厚度係冇分別嘅，好多人都可能會誤會，咦牆身咁薄，可能唔係主力牆拆得喎。咁其實咧，如果當一幅牆裏邊有啲粗嘅鋼筋同埋用石屎做咧，咁佢有機會係承重牆嚟嘅，所以我哋都唔好拆咗佢。咁其實咧，就算我哋唔拆牆，個門口喺呢度改唔到中間，但係咧，我哋都有啲方案咧，去令到個廁所裏邊嘅空間可以好用啲。咁稍後我哋條片最後咧，我哋都會出翻一個平面圖俾大家參考。